接走咗先，個圈走啲小職員。喂，點解會咁㗎？做咩啊？啊？咩事啊？做咩啊？唔死㗎？咩事？我知啦，你試下我啊！你喺邊度死啊？入邊啊？我啱啱喺出邊嗰死。出邊啫嘛，冇問題啦，行入去啦，頂！我頂你啊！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啊，今集啦嚟打呢個速戰速雞第8集啦。咁啊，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咯喎！突然間個車闊聲啦，啱先。又係咁啊！我飲隻車庫啊 ，B K 你睇唔睇到？你睇唔睇到個車庫啊？好似睇唔到，頂佢個肺，又係咁。再試一次。死咗算啦。我唔知啊，我唔知得唔得，你又入去，你又入去，又試下入去。可能你試下入去，試下入去，我試下先，我試先。啊，你入去先，你入去先。又係咁啊！又係咁啊！冇跳啊！點啊？唔知啊，頂係個咩料啊？成日都咁樣。下鋪。下鋪啦，我毒死。守住你先，就唔使走啦，快直接走。直接走咗先，個圈有啲嗰啲小職員。喂，點解會咁㗎？做咩啊？啊？咩事啊？出邊啫嘛，冇問題啦，行入去啦，頂！我頂你啊！救命喂！你老闆咧？冇人嚟啊！成咁垃圾嘅。SKS 都好，追滅，攞埋追滅，要唔要自滅啊喂？你唔要 M249咩？唔要啊！咁好啦，我攞啦咁，我攞埋自滅啦。呢度跑緊，見到。睇唔到你上 yes 呢度，跑緊呢個，上，哦，有個行緊過嚟，有個成波食雞，咁簡單嘅。你喺邊啊？OK 喎。喂 SKS 咁樣都射得中佢，黐孖筋。好彩係連追啫。